嗨，大家好啊！咁咧好耐冇見大家啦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呢3-4個月用過嘅一啲產品啦。咁其實我就唔算話話俾大家聽邊啲好用邊啲唔好用咁樣嘅，咁啊純粹叫做個分享啦。咁就順便同大家一齊試下嗰啲產品好冇啦，睇下錄呢條片同錄完呢條片之後再錄片嘅時候個樣有冇唔同。即係有冇皮膚睇落去好咗，有光澤咗咁啊！所以就我知我今日有化妝，同埋個頭唔同咗色，咁所以就可能會有啲分別嘅。咁就俾大家睇下今日個妝先。咁啊，因為成日俾人話我化得誇張啊嘛，咁我今日就比較 close up 大家睇下。咁因為我後面有塊鏡，所以我就成日望咗佢後面。我望到咁低呢，你應該都唔係好睇到我有顏色㗎。咁我今日就一起身就一邊雙一邊單，咁我就費事貼雙眼皮膠紙，因為我真係好憎。同埋有好多人問我點解好似成日化到好誇張咁，即係點解唔可以試下化淡妝？咁我今日就真係好淡啦呢個妝，順便同大家講下啫，即係俾大家睇下，畫咗條眼線咁簡單，同埋換咗副新 close up， 大家應該會睇到我啲皮膚真係好差，最差係呢一粒咁啊，所以我都冇搽粉啦額頭。咁就費事傷到佢，咁所以我就冇整副 con 呢，就喺樓下再話俾大家聽咩嚟㗎啦，我都唔想喺呢個 video 度特登講啦。咁就因為今個 video 唔想講咁多個樣上面嘅嘢啦，咁就想講多啲護膚嗰啲嘢啦，分享下我近排用過嘅一啲產品啦。咁就唔好問我價錢啦，因為我記得幾多就話俾大家聽啦，真係唔係好知價錢，同埋牌子嗰方面咧，你唔好問我出唔出名㗎，有冇邊個名人用過啊等等嘅嘢啦。咁就我唔係賣廣告，所以我唔知係啦。咁我真係將自己用過嘅嘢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因為近排皮膚唔好，咁所以我就好積極去揾一啲可以令到皮膚好啲嘅嘢啦。咁就喺 IG 問人啦，又喺 Facebook 問過朋友啦。咁都有人推薦過我用呢一樣嘢。咁就係呢個曼秀雷敦呢一 set 咧，就係19.9嘅，因為近排買，所以非常之記得佢個價錢啦。咁就係有一支爽膚水啦，即係我就當佢係消炎水咁用嘅。咁跟住同埋一支潔面奶啦，呢兩隻嘢咧究竟好唔好用咧？咁我自己又覺得用咗呢2-3日咧，粒暗瘡係消咗，即係冇咁紅啦，冇咁痛啦，同埋開始有啲撫平咗嘅感覺啦。咁我都會 keep 住用佢嘅。咁用法方面咧都唔詳細講啦，大家都唔係未用過呢啲嘢啦。咁就潔面乳就係擠啲喺手心，然之後捽開佢變咗奶白色，咁跟住就捽啦。咁跟住用完呢個之後咧，就等塊面乾30秒，即係30秒之後或者30分鐘啦。即係我自己就唔會等咁耐嘅，即係我之前上網睇過有人話等塊面30分鐘。等佢舒緩咗你沖完涼嗰種熱氣咧，先至去用護膚品咧，就會係最好嘅，因為嗰個情況已經係叫做平淡咗、平息咗你啲毛孔擴張嘅問題啦。咁就所以就唔會出油出得太勁啦。咁然之後就再睇下皮膚咩情況，先至再選擇用乜嘢護膚品嘅。咁我自己就等30秒到啦。咁然之後就會用我要用嘅嘢啦。咁呢一支嘢咧，本身就係有一層白色嘅嘢啦。咁當你喺咁熬嘅時候咧，或者輕輕嚟咁樣搓一搓咧，佢就會變咗奶白色，咁就有消炎嘅作用啦。同埋佢上咗塊面之後係超舒服，夏天用嘅時候真係好正，因為佢係兩隻參咁㗎。係啦，有啲薄荷啦，有啲橙味咁樣啦。咁呢支嘢如果真係好用嘅話，我會買佢嘅大支裝。咁而家呢個就係20g啦，呢個就係50ml 咁樣嘅。如果真係好用，我會繼續 keep 住用啦，同埋都會繼續介紹俾大家，即係繼續update 下佢嘅嘢嘅。跟住介紹嘅咧就係 Proactive。咁 Proactive 咧，大部分嘅人都會同我講話佢貴啦。咁我其實就真係唔知價錢，同埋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佢好似係一個 set 咁樣寄嚟嘅，又係好似唔止呢兩支，仲有幾樣嘢，但係我唔知喺邊。因為我淨係用開呢兩隻嘢，咁其他嗰啲我真係唔知。OK，咁就好啦。咁就
呢一隻咧就係 mask 嚟嘅，咁就敷大概10至15分鐘度啦，咁就佢係幫助你啲毛孔可以擴張啦，咁然之後你就擠晒你啲黑頭粉刺出嚟啦，咁就盡量唔好用手擠啦，咁就用有個鐵線圈咁樣，即係後面有支針咁樣嗰一隻咧，咁我覺得嗰個嘢好難用，所以我自己唔會用，但係我建議你哋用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我建議你哋用，咁就呢隻嘢咧都用咗好耐㗎啦。咁但係其實佢係要 keep 一段好長嘅時間先至知道係咪真係得嘅，即係大概1至2個月到啦，即係你起碼用1個月先知道佢係咪真係 work 咯。咁呢一支呢，就係一支我覺得好奇怪嘅嘢，佢係一支磨砂，但係佢係建議你每日嘅早晚都用喎，每日喎，早晚仲要 keep 住6至8個禮拜用。咁就會見到皮膚有好轉喎，但係我真係好少聽到磨砂係可以每日用嘅，因為基本上我上網睇或者係聽啲 YouTuber 講咧，都係磨砂係唔可以日日用嘅，因為個質層去得太多咧係會好傷皮膚，同埋皮膚薄咗容易敏感嗰啲啦。咁但係佢呢一隻嘢係 suggest 係每日都用喎，好奇怪。咁所以我而家都 keep 住用。keep 住用呢兩隻嘢啦，即係兩隻都一齊用，咁就總之 keep 住一齊用啦。咁就譬如我洗完面，咁咧就用呢個磨砂，跟住咧就用呢個啦。咁有陣時就敷呢個，敷完呢個就用呢個啦。咁跟住而家就加埋呢個啦。咁我之前用完呢兩個咧就唔係用呢個嘅，因為係近排買噶嘛呢個。咁我敷完之後咧就用一隻收毛孔嘅嘢啦。咁即係擠乾淨晒就收毛孔啦。咁收毛孔咧，我就會用呢一隻，咁就用呢一隻嘢嘅。咁呢一隻咧就日本出嘅，佢就係收毛孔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仲有一隻咧係控油嘅，係啦。咁呢兩支又係一齊用噶啦。咁我自己就冇乜評價咯，對呢兩支嘢，因為好少用。不過都係介紹俾大家啦，即係叫做唔係分享。我唔再用介紹啦，只係分享，因為我真係唔係好識咧，所以我唔係好敢介紹，係分享俾大家睇下，大家有啲乜嘢意見俾翻我，或者有啲乜嘢其他嘅產品可以推介俾我啦，然之後去試嘅。咁如果真係 OK 咧，咁我就真係拍住個 review 咁樣俾大家睇啊嘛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呢一隻 H2O 呢個有咩用咧？就係朝早起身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係內傷嘅話咧，咁就基本上你隻眼咧都應該係腫到爆燈成隻豬，即係好似俾人打完咁樣嗰種感覺嘅。咁我就會用佢啦。咁用佢咧搽完之後，即係朝早一定係朝早起身用嘅。咁用完咧捽完一輪咧按摩完咧就會少咗個黑眼圈，冇咁深色啦，跟住隻眼就冇咁浮腫啦。咁然之後咧化妝係會靚好多嘅。係啦，呢支我就之前去飲有用啦，近排少咗，但係間唔中都會用下嘅。係啦，因為先講到呢邊啊。OK，呢一支比較平價嘅磨砂，青瓜磨砂，咁就適合任何類型嘅皮膚嘅喎。喺潔面後取出適量嘅份量，然之後喺你濕潤嘅皮膚用指尖捽下，咁就可以 OK 啦。每星期使用2次。嗱，呢一隻磨砂都係建議每星期用2次。咁可想而知呢隻磨砂有幾咁特別啦，真係啊。咁就不過我真係聽佢講，我都試緊可唔可以每日朝早同埋夜晚都用，睇下會唔會好傷皮膚。咁如果真係唔得咧，我唔會咁樣 keep 住用噶。咁就呢一支咧就喺裁縫行度買嘅。咁其實我發現有好多朋友都會喺裁縫行買嘢啦。咁但係我家姐就非常之唔建議我喺裁縫行買嘢，佢成日覺得裁縫啲嘢又平又唔好用。咁所以呢支好少用，但係你見到好似用咗好多咁。得閒無聊嘅時候捽兩捽咁樣啦，係啦，都話1星期用2次咯，咁咪每星期用2次咯，係啊。咁就跟住咧就係呢一盒咧就真係唔好俾佢包裝 fit 咗你
因為咧佢其實就真係冇咁大支嘅，只不過係佢個包裝上靚啲先咁做嘅啫。咁呢一支咧就係果酸嚟嘅，咁其實我就唔係好清楚佢嘅用法嘅同埋成分，咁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佢確實有用。咁咧呢度咧就話俾你聽，佢嘅特點就係質地輕柔不含油分，迅速滲透，含高濃度果酸成分，甘咩酸啊？甘醇酸啊，係嘛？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咧？係啦，咁用法咧就真係當佢 mask 咁敷啦。咁佢呢度我記得咧，佢係建議敷15至20分鐘嘅，咁每星期就用1至2次啦。但係用嘅時候係會有啲勁乸嘅感覺啦，係啊，有啲勁乸嘅感覺。總之係好乸啦。咁就所以咧，如果你係資源暗瘡咧，你千祈唔好用呢隻嘢，我驚你乸到飛天。咁佢攞咗出嚟之後咧，其實就係支咁細支嘅嘢嚟嘅啫。咁呢一支咧都係美國做嘅，同我好耐之前介紹嗰支蘆薈咧一樣，美國做，同埋都唔係周圍有得賣。咁佢個樽口咧咁樣嘅啫，咁就我就敷10分鐘到嘅啫，因為我覺得15分鐘太耐，同埋因為都真係好鬼死刺激嘅你敷呢樣嘢，咁就所以我唔會俾自己敷咁耐啦。你問我好唔好用咧，我可以同你講咧，唔算特別好用，但係我諗 keep 住一段時間應該都會有好轉嘅，因為逢親係護膚嘅產品咧，都係要 keep 住一段好長嘅時間先知道佢係咪真係有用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呢個可以接受啦，但係又真係好鬼死乸咯，所以我好少用啲咁刺激嘅嘢，所以我都係中意用呢一啱蘆薈多啲。咁呢一啱咧，我就喺 ColorMax 買咗第4盒啦，應該係咁就最平試過喺 ColorMax 買29蚊，通常佢係喺29至35蚊嘅界線啦，即係佢個價係啦。咁但係有人極度唔推介我用呢隻嘢，因為佢話香料太重，對暗瘡皮膚唔係咁好。咁但係我自己so far用咗咁多盒，就唔見有任何嘅問題嘅。即係我純粹當佢係一個 mask 咁樣敷咯。即係夜晚瞓覺，你知開冷氣抽水抽得好勁噶嘛，咁所以就要保濕。咁就第二支起身咧就冇咁乾啦。即係我仲要係油性皮膚，即係證明我係一啲叫做咩啊？嗰啲水分不足嘅人嚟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用佢啦。咁呢隻就唔詳細講，因為好耐之前同大家分享過講過，咁所以就唔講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咧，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呢盒唔係喺香港買嘅，咁就係之前我家姐去台灣嘅時候咧，即係佢再去台灣嘅時候咧，就買翻嚟嘅。因為佢第一次去台灣嘅時候係冇發現有呢樣嘢買，同埋係平啲啦。因為佢成日香港買係買另一隻色係綠色嘅，咁但係貴咯。跟住後尾佢個 friend 同佢講話，原來喺台灣買係平啲，同埋多好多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就再去台灣嘅時候就再買咗一紮翻嚟啦。咁呢一隻嘢究竟點用嘅咧？因為我之前學校有派呢個嘅sample 啦，咁我發覺好多同學都唔識用啦。佢哋係點用咧？就係見到自己粒暗瘡爆出嚟啦，跟住就即刻貼呢個嘢啦。但係其實佢即係佢係咁樣教你話貼喺粒痘痘度啦。但係其實咁樣係唔會嘅，除非你係嗰啲已經爆晒膿嗰啲咧，即係有粒白色痘痘出咗嚟嗰啲咧，都叫做有機會可能吸到啲嘢出嚟。但係否則如果你唔係咁誇張咧，你又真係有少少嗰啲其實係唔得㗎。其實有少少嗰啲，我建議你用俄羅納英咯，因為用俄羅納英咧係可以第二朝就幫你撫平咗噶啦。我唔知點解由細到大，即係我爸都建議我用俄羅納英嚟做呢個護膚咯，因為佢由細到大都係咁，所以佢啲皮膚真係好好。雖則我爹哋啲皺紋幾多，但係佢係皮膚好好嗰種男人嚟㗎，係啊。同埋我姑媽又做美容咧，咁所以特別貪靚咯。男人嚟講，我覺得佢皮膚真係好好，好羨慕我爸，佢個額頭靚到爆燈，係啦，即係佢最多都係黑頭嘅啫，其他都好好，係。做乜講我爸嘅？係啊，咁啊講翻呢隻嘢先。咁呢隻嘢咧，其實我就點用咧？我平時就係擠咗暗瘡之後啦，即係雖然我唔建議大家擠暗瘡
但係我自己真係忍唔到手嗰種啦。咁忍唔到手擠咗，咁點算呢？咁佢不停會流水，即係好似開咗水喉咁，成日都有啲水咁樣逼出嚟。咁乾咗之後呢，你又會再搣翻，跟住佢又會再流過啦。咁有陣時可能有啲未擠清喎，有啲濃啊，咁樣仲流緊出嚟。咁點算呢？就用呢個啦。呢個呢，就喺呢個情況用呢係非常之好。佢嗰塊咁呢塊嘢呢，呢塊點點呢，係好似八爪魚嗰啲吸管咁樣，係會幫你啜實咗粒暗瘡啦，然之後就會幫你啜晒啲膿出嚟。咁啊，通常話夜晚瞓覺用嘅，因為瞓覺嘅時候呢，你冇辦法可以知道粒暗瘡會唔會突然間逼啲嘢出嚟，咁就所以呢，就用咗佢啦。咁通常我用完佢之後呢，第二朝起身就係會見到嗰塊嘢透明嘅嘛，即係本身佢係透明噶嘛，跟住你第二朝起身係會見到佢成張變咗白色，好多膿咁樣啦。咁跟住基本上你嗰一日咧，你成日都唔會再見到有嘢飆出嚟噶啦，係啦。咁啊如果你驚嘅話，夜晚臨瞓前貼多張啦，咁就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咁樣嘅情況下咧，佢就真係會令到呢啲痘痘快啲好翻。咁然之後就可以用其他護膚品啦，即係有時介紹個辣都用得㗎，係啦。即係我嘅用法係咁啦，我分享我嘅用法俾你哋啦。即係可能有啲人真係覺得佢唔係咁用咯，咁你哋即管試下噶，其他方法睇下會唔會好啲啦。咁我呢個係比較傷啲嘅，即係擠完先走去用。咁但係因為我覺得咁樣係最快可以治到粒痘痘。咁呢，跟住呢，就係一盒呢排好中意用，我同我家姐都有用嘅卸妝油、卸妝膏啊，係啦，佢叫做卸妝膏啦。其實我想咁樣嗌佢，咁佢就叫做 Clean It Zero， 係啦。點解會即係其實個牌子係呢個嚟嘅，但我唔識讀。咁就都係韓國製造啦。呢度198蚊啦呢一啱嘢。咁我其實有一啱係 sample， 咁但係喺男朋友屋企，咁所以就攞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嘅用法非常之簡單，同埋真係超級好用。咁可以由香噴噴啦，個啱啦粉紅色咁樣又好靚咁樣啦。咁就打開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個棒啦，跟住入邊有啲膏，有啲 cream 豬油膏咁樣嘅物體啦。咁究竟佢點用嘅咧？咁啊擺翻好先。咁咧佢就其實咧就係用個棒啦，即係。用支棒之餘咧，你隻手都係要乾冇水氣嘅，即係唔會濕踢踢咁樣走去掂佢，因為佢一掂唔到水咧就會變水噶啦，佢自己會變水，係啦。咁就用支棒咧撩咗大概5毫子嘅份量啦，咁然之後咧你就喺手度捽，跟住就會變咗卸妝油啦。係啦，即係本身係一嚿膏一嚿 cream 咁樣，然之後上咗手捽完咧就會變咗油啦，跟住你就搭落塊面度。即係你如果你眼妝重嘅話咧，就可以一早揩啲落隻眼度先啦。咁佢就唔熱眼嘅，跟住咧你就捽，無論你係防水防油嘅產品，一話唔防咧，佢基本上係同你3、2、1就清晒㗎啦。係啊，真係好犀利，佢係真係完全同你嗰啲防水嗰啲嘢咧係冇關係嘅，即係佢唔理你係防水又好防油又好啦，即係好似點講呢？即係想用個誇張啲嘅方法，即係好似有啲人炒飯，真係唔理3、7、21乜嘢材料都倒晒落去，跟住就炒埋一碟咁樣就算咯。即係佢就係好似咁樣咯，即係唔理你啲化妝品防啲乜嘢，唔防啲乜嘢啦。總之就同你清晒佢。你基本上你用完佢之後呢，係真係清到乾淨晒。佢真係冇講錯，真係 Clean It Zero。因為你通常真係用完呢個之後呢，係唔會再見到有任何嘅化妝品殘渣喺度。真係超正，好好用呢隻，我真係超建議大家買呢樣嘢。因為如果你一日唔掂水呢，佢就唔會變油嘅，咁你係可以撩啲拎出街用都仲可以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好用咯，同埋佢比任何一隻卸妝產品都乾淨，同埋方便啦，又唔熱眼啦，咁所以真係好正啦。同埋佢就真係超舒服，即係你可能以為用卸妝膏或者卸妝油咧，塊面會油淋淋好核突，咁但係其實我用過之後咧，完全唔係想像中咁核突咯。佢係你整完啦，跟住咧
就揾水洗啦，咁跟住佢就會乳化咗，變咗奶白色啦。咁喺呢個時候你可以繼續捽嘅，捽完之後咧，你就再過一次水再捽，跟住就會乾淨晒啦。咁塊面咧摸落去咧就係唰咁樣嗰種嘅，就唔係咁樣黐下黐下咁樣倒尿嗰啲啦。咁因為我真係好唔中意啲黐粒粒嘅感覺，因為我係油性皮膚嘛，咁所以就唔會用啲會令到塊面油嘅嘢啦，咁所以呢盒嘢咧真係好好用。但係乾性皮膚嘅人應該都唔會太乾嘅，因為始終佢上面嘅時候本身都係油油地咁樣嘅。咁跟住咧，最後就係講啲唔算護膚嘅嘢啦，即係基本上都唔係護膚噶啦，係要用嘅嘢啦，就係呢兩樣嘢啦。咁止汗劑就一定要用嘅，我係一年四季都係㗎啦，但係出汗好誇張嗰啲嚟嘅。我唔知點解我呢個位咧係真係好似開咗水龍頭咁咯，即係壞咗嗰種咯，仲要係咁就係熄唔到嘅，唔知點解啦。咁就所以我就買好多唔同類型、唔同種類或者係唔同牌子嘅止汗劑用過，但係基本上冇一隻止汗劑可以幫我止汗。但係咧呢一隻好出奇地，我係覺得佢有做到止汗嘅嘢，雖然佢呢度話48 hour 啊嘛，佢係做唔到48小時止汗啦，但係我真係用咗佢之後咧，好似有改善到，係真係少咗咯。比起以前少咗，同埋佢唔算好大陣味，又唔算好香。但係我用完之後，有人話我好香咯，即係就算我唔用止汗劑，都有人覺得我個身體好香。但係我成日好驚自己係有陣汗味，所以我就一定會噴止汗劑，無論佢止唔止到汗都好啦，我都會用止汗劑嘅。咁不過呢樣嘢其實我一樣唔建議大家成日用，因為我上網睇過，即係我信不信由你啦嚇。我自己之前上網睇過就係因為話止汗劑係直接噴落胳肋底咧，佢就係呢度有啲淋巴位啦。做咩揸啲眼嘢啫？呢度有啲淋巴位啦，跟住有啲毛孔啦，即係淋巴位即係會直接連住你個乳房啦。咁跟住佢就話用得止汗劑多咧，會容易引起乳癌，係因為佢直接將嗰啲嘢噴咗入去咯，即係有啲化學成分噴咗入去，就會好容易有乳癌啦。所以嗰陣時我睇完嗰篇新聞，唔係新聞，睇完嗰篇嘢之後，我係好驚用止汗劑，但係我知自己唔用止汗劑係唔得，因為我嗰陣時有試過 body check 嘅時候，有問過醫生有咩辦法可以止汗，咁佢都叫我用止汗劑啦，用多啲止汗產品去處理一下啦。咁但係其實我發現真係唔得啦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話，我用過好多隻都唔得喎，咁點算？跟住佢就同我講話，等我第時大嗰啲，如果仲係咁，即係等發育期完咗都仲係咁咧，就去切除汗腺啦，咁樣嗰啲落去。咁呢樣嘢我都考慮緊啦。如果真係過咗青春期之後都仲係咁嘅話，我真係會揾個醫生睇睇啦，係，因為我覺得呢樣嘢有困擾，即係我覺得其他地方出汗都唔緊要，但係呢個地方出汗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核突，好多衫都着唔到，同埋因為佢長期係要夾住咧，你根本冇辦法可以令到佢乾咯，即係你成日都唔通成日都咁樣咩？咁好核突噶嘛，咁所以呢樣嘢真係要教佢。咁最後一樣咧，就係跟住我好耐，真係唔係呢幾個月先用嘅，即係起碼有4年噶啦。就係 Whisk 嘅脫毛膏，咁呢一個真係唔可以擺上面用噶嚇。咁就最短時間3分鐘啦，最長6分鐘啦。咁就我用佢嘅原因係因為佢脫完毛毛真係好滑啦隻腳，咁就同埋又方便快捷啦，即係基本上有時可能趕住出街，咁佢都係3分鐘啫嘛，咁就3分鐘咯，咁咪3分鐘搞掂晒啦，咁就可以快啲靚靚咁樣出街啦。咁我自己就淨係整隻腳嘅啫，我就腳同埋腳底啦，咁就唔會整手嗰啲毛嘅。咁可能因為我都叫做黑啦，咁所以我都唔係好中意整手嗰啲啦，手嗰啲點樣？遲啲可能錄個好正嘅 video 係同腳毛有關嘅，咁啊遲啲話俾大家聽點解要咁做，咁啊應該係冬天先會出到嘅條片，咁就呢一個我就都推薦大家用啦，咁我自己都叫做用咗咁耐，咁就不過真係貴啦，就50幾蚊，50至60度啦，係啊，因為除非佢特價，咁就可能40蚊買到噶啦。咁就有分2隻裝嘅，有一隻咧就係用一個刮刀嘅物體啦，有一隻咧就係用海綿嘅。咁呢一隻大支裝咧就係跟海綿嘅，有隻細支裝但係長身啲嘅咧就係用刮刀。但係我就中意
用刮刀多啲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刮刀方便啲，但係真係刮刀，佢唔係睇到係刮刀。咁海綿唔好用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好麻煩，佢成日搞到我成手都係。用刮刀呢，有陣時可以順便做下呢個刮痧，咁啊可以幫助血液循環嘅。咁就我自己覺得用刮刀會比較好啲。咁就係啦，今日嘅介紹呢就係咁多啦。咁相機嘅電量非常之充足，但係 memory 就爆，咁所以今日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同埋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日呢個妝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我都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拍到一個比較靚啲嘅妝俾大家嘅。今日把聲都好難聽啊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